大家好，我係潮汕仔老鄭。今日係元宵節，祝大家咧元宵快樂，家人咧身體健康啊，馬到功成。OK，已經成個禮拜冇出新片啦，啲 fans 喺度催我。咁今日又帶啲好嘅產品俾到大家。同埋有一件事我係非常之氣惱嘅，我要同你哋講下，即係有個人係嘛有。我隔離商戶同我講，佢話我係我 fans，跟住咧唔喺我呢度買，同人哋買咗呢隻耳機，跟住咧老鄭知㗎啦，老鄭呢度嘅價錢係俾大家220蚊啊嘛，咁同樣嘅產品，佢去人哋嗰度買咗300-400蚊，跟住咧就同嗰個人講，老鄭呢度啲產品呢個唔啱佢，咁其實佢又唔知，其實佢啲貨係我呢個，咁佢話唔一樣，咁我冇呢個 fans 啊，呢個 fans 呢個肯定唔係我 fans 嘅，我 fans 唔會咁水魚嘅，啊，你去人哋嗰度買到比我平 ，OK， 你啱嘅，老鄭俾你點讚，呢個冇問題啊，咁你去人哋嗰度話埋我個名，你冇講係我 fans 啊嘛，千祈冇啊，我好丟人，好丟人嘅，人哋仲係嘲諷我，你原來你 fans 嚟㗎。你 fans 嚟我呢度同我買呢個，我哋一樣噶嘛，我唔敢同佢講啊。咁人哋咁樣同佢講喎，你話你哋係咪水魚啊？專業嘅水魚啊，係嘛？嗰個人肯定唔係我 fans 嘅，千祈唔好話我個名啊，好丟人。OK，廢話少講，咁我哋覆下前邊我依家賣得最好嘅月褲，目前都係佢係最新嘅 Pro 3啊。仲係俾大家84蚊，冇改變。同埋呢隻係佢嘅 AirPods 4，呢隻係半入耳嘅，半入耳兩個都可以查詢到嗰個 FLYCC 個軟件嘅，入邊有軟件嘅。咁無論係唔係我 fans，即係你哋以前買到呢個耳機嘅，都可以下載呢個軟件。記住 FLYCC 喺蘋果商店度直接揾就可以下載啦，跟住就可以查下你之前買呢個耳機係唔係粵虎嘅，咁老鄭呢度係冇任何套路，冇報你嘅 ，OK？呢個係我堅持做嘅。好，咁耳機就呢個耳機略過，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一隻其他人我唔知啊，不過我啱睇你呢個品牌益聲啊，益聲呢個牌子咧係算係幾好噶啦，咁音質都係 OK， 價錢都 OK， 咁經過老鄭驗證啊嘛，肯定係 OK 噶啦，價錢都係 OK 啦。先呢個有1、2、3、4、5款，今日有5款耳機同大家介紹噶啊。首先介紹呢隻係佢係睇下啊 C20啊，記住呢個，佢有4隻顏色啊。我插翻開嘅係呢個，今日微信片已經賣咗好幾隻噶啦，又有 fans 啊，都有過路客啊，聽過佢嘅音質都接受到嘅，人哋都買咗噶啦。咁呢兩隻顏色唔知你睇唔睇到區別咧？嗱，一隻係珍珠白，呢個係米白色，同埋係夾耳嘅，佢送翻條掛繩，入邊有條插電線、說明書 ，OK， 呢個就係佢個盒啦，一共有4隻顏色，條質量 OK 噶，嗰啲隻手感都係非常之好嘅，佢係夾耳嘅，戴翻好好睇嘅，唔係我好睇啊，係隻耳機好睇，你哋戴肯定好睇，我係唔好睇嘅 ，OK， 佢係咁嘅夾耳，唔會甩噶，放心，你戴住唔會甩嘅，而且佢係叫咩啊？佢係 ENC 嘅聲加嘅算法，帶住咧係全景立體嘅音效，同埋通話係好清晰嘅，6.0個藍牙，續航咧係20個鐘，但如果你帶翻一隻咧，兩隻輪流帶啊嘛，帶翻一隻嘅話，通話會更加清晰，仲有語音助手，語音助手呢個你可以忽略，因為語音助手喺國內先可以用嘅，呢個就忽略就好啦啊。咁我要插翻俾大家睇下。
其他兩隻顏色係點嘅。呢條視頻可能做得會比較長，大家耐心啲啊。俾大家睇隻藍色，快啲出嚟啊！呢隻藍色係今日賣得最多嘅係呢個藍色非常好睇。咁記住你哋買新耳機嘅時候呢度要撕膜撕咗膜，佢撕膜，跟住再放翻入去，冚住再打開就即刻可以連接啦。揾到呢個佢呢個名益聲，呢隻係藍色同埋有黑色，插翻個黑色俾你哋睇，四隻顏色輪流。俾你哋展示完顏色，跟住再同你哋講價錢。呢度好嘈因為財神又喺度講嘢啦。呢隻黑色，但係其實係灰色入耳，灰色睇到未？灰色、藍色，佢藍色咧有啲紫，有啲紫色喺度。呢個係睇到未？呢個係珍珠白。呢個係米白色，係嘛 ？OK， 我要放翻入去先。點使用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入邊有說明書。佢呢個係 EMFC 接鍵嘛，鍵位你打電話過嚟，冚兩下接聽，揼三下，笠咗。好，呢個顏色展示完畢，跟住咧就講價錢啦。幾多價錢？老鄭俾大家嘅價錢係120蚊港幣，120蚊港幣。咁你哋可以是但去對比噶啦。價錢咧就你哋可以自己對比，網上係199人紙啩，199人紙。你哋喺 YouTube 度直接揾呢隻益聲，跟住呢個 CPV 什麼咩 20直接可以揾到YouTube 度仲有嗰啲連接淘寶連接幾多價錢，你哋都睇到噶啦。咁老鄭係絕對係俾到大家平靚正嘅，而且唔係單一嘅產品，係所有嘅產品可能有啲人部分一兩個產品比我低或者同我一樣，不過人哋冇可能做成咁嘅啲價錢。好，呢個係30，咁嗰個20咧係連只可以1拖1，咁呢個係可以1拖2嘅，佢都係ENC 個4碼超清嘅通話，仲支持快充，嗰啲聲音都係定向傳音嘅。咁續航咧就高咗少少，高咗8個鐘，續航係28個鐘。咁28個鐘咩概念咧？就即係你正常日常通話，差唔多半個月唔使充電，半個月同佢充一次電就差唔多㗎，因為你冇可能一日8個鐘聽完就即刻又充電，跟住又繼續聽唔停啊嘛。咁人咁聽嘅話，你就可能1個禮拜要充1次㗎啦。呢隻係掛耳㗎我俾大家睇下，都係好靚嘅。而且佢用嘅呢啲材料叫咩？好軟噶，我戴上俾大家睇下效果。即係如果你戴眼鏡好似我咁戴眼鏡，佢都唔會影響你嘅。好，我而家戴好嘅感覺係咁噶啦，你可以咁直接插到去。睇到未？佢個聲音咧都係非常好噶佢有立體音嘅，咁呢個你都唔你戴住呢個你都唔擔心佢甩噶。掛耳同埋入耳佢係非常穩嘅，唔穩即係半入耳同入耳嗰啲就唔係幾穩，容易甩音質如果最好嘅咧，肯定係入耳啦，咁其他冇得比噶啦。不過呢啲都唔算係唔錯呢隻1拖2定向傳音，仲支持快充，10分鐘佢就充滿啦。所以你唔使擔心佢冇電㗎非常靚。俾到大家嘅價錢咧就係130蚊
啊，加咗10蚊雞，好嘛？加咗10蚊雞。佢呢隻係30啊，咁有呢兩隻顏色，黑色同埋灰色。咁你哋過嚟買嘢唔記得買咩嘢？嗱，接埋圖啦，130蚊。好 ，OK， 兩隻耳機過啦。咁第三隻呢隻係 S920，佢係可以 AI 翻譯嘅，下載個 ACE 就可以噶啦。佢咧係入邊有內置咗 DeepSeek 同埋科大訊飛嘅，獨家嘅，佢哋譯聲自己個 APP 嘅，呢個係外版嘅，全部我買嘅全部都係外版嘅啦啊，都係快充，同埋呢個續航就更加誇張，6+28小時，即係30幾個鐘，同埋支持1拖2，唔會漏音噶啊。佢係定制嘅專用嘅發聲嘅單元，深頻即係高中低音個比較均衡啊，唔止可以聽電話聽歌，佢仲有埋翻譯功能啊！你睇聲加通話算法定向傳音1拖2乘機續航28小時 X5 防水防汗呢個牌子係 OK 嘅，我拆開俾大家睇下。佢嘅外觀咁同佢呢隻30係外觀係差唔多嘅。以後我都會經常推薦呢隻牌子嘅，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成日買啲假嘢，其實都唔係幾好嘅。呢啲係正品啊嘛，個包裝都係好靚噶包裝好靚嘅。佢就係翻譯耳機啦。好，你睇呢個係佢嘅盒子。佢入邊裝咩？我睇下先。插電前說明書應該係咁噶啦睇下先。估噶，正常都係咁。俾大家睇下顏色，呢隻就係黑色，個盒都係好靚嘅同嗰隻其實個款咧呢個哇蒙蒙地好靚。同頭先個款係差唔多，咁記住買新翻去，呢啲膜要黐咗啊！如果唔係，你同阿老鄭話，老鄭，你個耳機點解連唔到啊？你呢個膜冇黐就會連唔到噶連唔到同埋充唔到電嘅。我帶翻俾大家睇下。OK， 咁嘅效果，我帶翻一隻夠噶啦咁插翻另外一隻俾大家睇下，顏色係點嘅。唔好意思，呢度有啲蟲，都係灰色灰色同埋黑色兩隻色。你呢隻係灰色嘅，呢隻係黑色嘅，兩隻色。OK， 做工係冇得嫌噶咁佢哋呢啲質量、聲音係我係同你哋試過啲聲噶啦，都係 OK。不過點講咧？買呢啲耳機聽埋聲音就好似我哋自己去買鞋一樣，啱唔啱自己咁係自己先知噶，咁信得過老鄭你就買就可以噶啦，正品嚟噶，我呢啲好軟噶 ，OK， 質量 OK 噶價錢未講呢隻比較貴啲，呢隻係200蚊人紙，咁網上嘅價錢可能都400幾蚊啩。400幾蚊人紙噶唔係港紙你講錯咗我俾大家嘅所有產品都係港紙噶港紙200蚊記住，我再講多一次S920 AI 智能體翻譯耳機同埋聲音全部都係 OK 噶S920兩隻顏色黑色、灰色，俾大家嘅價錢係200蚊C30咧係130蚊 ，C20咧係120蚊。OK， 好啦，咁我之前介紹過呢隻 M6嘛，賣到爛噶啦，賣到好多噶啦，咁好多人都會中意噶，好多人中意嗰啲低音，不過嗰啲降噪就開咗同冇開，其實係唔係幾大差別聽唔係幾出，聲音都係算係幾好，一般咁價錢 OK 噶 M6嘛，價錢係仲係150蚊冇改變，同埋呢隻係舊年年底出嘅新款，蘋果直接彈窗嘅
4隻顏色，俾大家嘅價錢係180蚊港幣啊，150、180。咁呢啲就屬於點咧？你冇諗住佢有幾好啊？好，嗰兩隻就過啦。今日推薦俾呢隻啦，兩隻顏色啊，都係益星嘅 QC80。咁佢係點嘅咧？負40 dB 嘅降噪，跟住呢兩個咧係戴起身，基本係包住你個耳仔嘅啊，同埋好舒服。佢係千元級嘅嗰啲高蛋白耳膜，同埋支持一胎兒續航時間咧係60個鐘，60個鐘啊！咁要整下嗰啲耳機俾你哋睇下個盒，都掉到班啊！財哥，安靜！哎呀，俾人哋嘈住，唔理得咁多啦。呢個睇下佢啲配件，佢嘅配件有一個旅行盒 QC80啊，佢入邊說明書同埋一條插電線，同埋一條 AUX 線，佢係可以作為遊戲耳機嘅，用埋電腦啊、電視啊都可以噶。咁說明書喺呢度，大家自己得閒可以過嚟呢度我試聽下。俾到大家嘅價錢係230蚊。呢隻係米白色，兩隻色，米白色同埋黑色，我就唔為咗慳時間，我就唔想講咁長啦。黑色嘅啊，咁黑色同埋米白色呢兩隻色，我感覺呢隻咩人都啱戴啦，同埋呢啲做工係冇得嫌，唔同嗰啲啊，嗱佢嘅身都係新合金嘅啊，都幾軟，好舒服。好 OK， 咁呢隻個，咁仲有佢嘅升級品，呢隻就係升級品啦。呢隻係 QC90，咁頭先嗰隻係48個 dB 啊嘛，咁呢隻係52個 dB， 佢啲降噪同埋低音比呢個更加勁啊！係同頭先呢兩隻係同佢音質同佢冇得比嘅，係我覺得啊，降噪咧就冇得比，咁其他嘅音質咧我係覺得都係冇得比。咁你哋 feel 到係點嘅咧，我就唔敢保證啦，因為每個人我都頭先話咗啦，每個人對音質嘅要求唔同嘅哦。我覺得好，你未必覺得好，你可能覺得有啲人俾佢千元耳機，佢都聽出，哎呀，不如我隻路邊攤嗰隻20蚊嘅耳機好，係咪呢個道理？我係覺得好嘅，因為我成日聽住，我咩都未開，我戴住已經感到 feel 到降噪噶啦。咁呢個佢都係新合金嘅頭光係嘛？雙金標嘅音質，超寬頻嗰啲降噪啊，2倍嘅人聲過濾，即係你無論佢通話玩遊戲咩都非常正㗎。佢有咩顏色？呢隻顏色我係比較中意嘅，一定要拆開俾大家睇下。頭先嗰隻係米白色啊嘛，呢隻係銀灰色同埋黑色，呢隻拆俾大家睇下，一定要拆俾大家睇下。我係特別中意呢個色嘅。咁 QC90咧，佢係嗰個包裝咧唔同嗰隻QC80一樣。QC80佢係有送一個旅行包嘅，呢個冇啊。呢個睇下，哇，係咪好勁？睇起身真係唔同噶啊！咁佢呢啲乳膠啊，同埋正品就係正品。我同你講，正品就係正品，唔係嗰啲垃圾可以比嘅。呢個就係銀色噶啊，銀灰色。大家睇，佢可以咁嘅，你睇，佢啱咩噶？我覺得佢啱嗰啲靚妹係嘛，後生仔，佢係專登為後生仔而量身定做嘅耳機，因為後生仔啲要求比較高啲，因為你哋好似我哋呢代人已經體驗唔到老一輩人餓肚咩感覺噶啦，係嘛？所以咧，佢係專登為後生仔而做嘅。咁老人咧啲老 fans 咧肯定係覺得佢 OK 噶啦，咁唔使睇，你都可以自己嚟試下啊。
咁正品永遠係正品，希望你哋可以中意佢，因為一樣米養百樣人，每個人都唔同嘅。好，依家講嗰個充電寶我講下我呢度有嘅充電寶啊。你哋我成日聽香港啲 fans 或者其他唔係我 fans 嘅，佢哋都話老鄭，唔係人哋唔係我 fans 唔會叫我老鄭啊。跟住行到呢度，你啲充電寶有冇嗰個二維碼啊？要3月1號嗰個二維碼，冇個二維碼唔俾上飛機喎。呢個消息咧係謠言止於智者啊。咁我哋國內咧係冇呢條消息嘅你冇同我講咩新聞，國內工信部所有嘅官方網站同埋新聞全部都冇呢條，一定要畫個二維碼上去，冇嘅啊。唔係話我賣呢啲我就要講佢咩佢係唔好嘅。咁我點解要介紹呢隻充電寶啊？大家睇住呢個款啊，記住呢個款。咁有好多人咧，我呢隻款係點噶啦？係人哋有3種顏色啊，但係我呢度嗰隻係3隻，同埋有個橙色係未出，橙色係冇嘅。佢呢個咧係可以作為蘋果耳機，即係蘋果耳機嘅外置電源。即係你插住呢個磁吸嘅嗰陣時咧，佢係首先使用你呢塊電池嘅電，跟住如果你唔用嘅話，佢先會幫佢充電。咁同時佢都可以充蘋果手錶啊、蘋果耳機3C 標誌、飛機標誌佢有我呢度都有佢嘅證書嘅我國內係唔需要嗰個二維碼噶咁我點解要今次要介紹呢隻充電寶咧？睇到未？呢個係1萬毫安嘅 F15E， 即係呢隻牌子嘅型號。我哋國內係要求咩？執行標準，呢個執行標準你係一定要嘅3C 標誌、執行標準同埋製造商 OK。咁佢哋呢隻牌子咧，佢唔係牌子，佢係中性品牌。咁佢啲質量係過到關嘅而且佢係俾人哋貼牌嘅。記住呢個款咯，你哋睇下市面上有冇呢個款俾人哋印個 logo、印個二維碼，咁即係佢就係一個新嘅產品啦咁老鄭呢度係原裝嘅中性嘅品牌中性嘅唔使品牌3C 飛機標誌，喺國內就行得通噶啦，其他唔使講咁多。咁俾大家嘅價錢1萬係1萬嘅咧，佢可以充到2次。如果你手機個塊電池比較大咧，可能就1次幾啦正常嘅話係2次咧就咩？我唔記得我要講咩啦，唔好意思。咁好，呢隻充電寶俾大家嘅價錢係120蚊，1萬嘅5000咧就係110蚊我講嘅全部都係港幣噶咁人哋賣幾錢我唔知。我只做我啲 fans， 只信我啲嘅人。好嗱，你哋要嘅二維碼噶我專登整翻2個二維碼嚟俾你哋。其實做唔做都冇乜所謂，不過為咗你哋，為咗俾你哋安心，係嘛？我都要整翻個嚟俾你哋噶。唉。我對 fans 好唔係做出嚟嘅，唔係講出嚟嘅。OK， 我插翻俾你睇2隻顏色呢個係叫咩？呢個叫咩名？卡內斯特。我拆開俾大家睇下先。佢呢個係有二維碼嘅。哎呦，插電線個盒。冇啦，一條插電線，說明書，尿袋個說明書尿袋，你哋叫尿袋嘛？我哋叫充電寶，就係要充電寶，同埋叫 Fast Baby， 叫 Fast Baby大家睇到啦，佢呢度有2條線，一條係 Type C 嘅，
一條係蘋果嘅，同埋都係超級快充。佢係支持磁吸嘅，同埋可以充耳機啊、手錶哦。呢個就係佢嘅單，佢係冇數字顯示，不過呢度有顯示，同埋一個 USB 口，同埋一個 Type-C 口同埋有你哋要嘅二維碼、3C 飛嘅標誌，完全合標㗎。咁俾大家價錢 ，Fans 價錢唔使講 ，Fans 嘅價錢就俾到大家佢因為唔係外置電源，唔係蘋果嘅外置電源，咁有磁吸嘅全部都可以，俾到大家嘅價錢係100蚊，100蚊，好嘛？搽呢隻顏色俾大家睇下，咁拍影完呢條視頻就可以收工啦。就個顏色俾大家睇，嗱，佢兩隻顏色，一個灰色，同埋一個呢隻顏色係幾呢隻顏色係幾好啊！佢呢個灰色呢度冇認呢個標誌，因為佢呢個係灰色，如果認到佢都會顯示唔出嘅啊。咁呢個金色嘅咧就，佢呢個算係咩？玫瑰金啊，係咪呢個係唔係白色嘅 ？OK， 睇到呢一款啦，俾大家嘅價錢係100蚊，100蚊港幣，等於人紙依家我哋外換係86幾，冇乜所謂啦，賺多幾蚊同埋賺少幾蚊都冇乜所謂嘅。同埋音碟啊，枕上音碟呢一個咧就冇白噪音嘅，因為有啲人唔中意白噪音，佢可以插卡，佢可以插記憶卡呢個就之前係有賣過噶啦，你哋好多人都買咗啦。呢個係有雀仔聲嘅白噪音嘅，不過佢唔可以插卡咁俾大家價錢咧，仲係30蚊港幣，賺到幾錢你哋自己，我自己之前俾你哋睇過啦，28蚊攞貨最先出嘅時候，咁夾平咗，我依家平俾你哋。好啦，我唔想介紹咁多啦。仲有我隻小財神啊，記住啊，同大家財神，發財在手，發財在手。呢隻係如果你揸車貨車啊，或者屋企私家車啊，一開車咧就有一個財神陪住你，同你傾偈佢嘅價錢仲係180蚊唔變。好啦，呢條視頻講得非常之長，就咁好嘛？我哋下次見，祝大家身體健康，拜拜。